有個老師就將佢自己嗰30個同學仔咧分成2班，每班15個。咁佢同 A 嗰15個咧就講：喂，你係一個咧非常之優嘅同學仔嚟㗎，係 check 過㗎啦，肯定㗎啦。咁啊，你哋正常讀書就得㗎啦，加油！咁另外咧，嗰半班 B 嗰15個同學仔咧，咁啊老師就冇特別講啲乜嘢，咁啊正常咁樣上堂返學咁樣啦。咁啊過咗幾個學期之後咧，佢哋嘅成績咧係有明顯嘅分別嘅。俾老師咧話佢哋係天才嘅嗰一班同學仔咧，個成績咧係比普通嗰班同學仔咧好好多咁樣嘅。但係事實上咧，嗰班資優嘅同學仔咧，其實並冇做過任何測試，只係 random 咁樣擺嘅啫。呢個咧就係叫期望效應啊。所以有時不妨可以直接講你嘅期望俾對方聽嘅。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